都有，坐穩我哋今日係啦。跟住之後有啲衫咧比較 fashion 少少系列嗰啲咧，我哋就上架，我哋就未必會講到，因為佢現場有啲冇啊。佢咧如果係啲特別版嗰啲咧，佢現場冇晒現貨，咁我哋就會上架俾你哋。跟住之後其他我啲都有。等我陣啊，回一回條氣先，回一回條氣先。唉，等我陣，唔好意思啊。我望一望啊，比比姐姐而家係幫我分享咗，跟住我望下自己個情形先。好攰啊 ！Last minute 先知道今日嘅。我 connect WiFi 啦，HiFi 唔係 WiFi 先。係睇我講嘢都唔口齒唔伶俐啦。有冇男裝款散紙包位有銀包？咩意思啊？銀包有散紙位係咪應該調翻轉啊？係咪應該係個銀包有散紙位啊？唔係個散紙位有銀包咁啊？係咪？我啲中文同你啲中文係咪都係？定係我睇錯你講嘢？但係因為飛得好快，俾少少時間我先，俾少少時間我先。跟住我又走去分享下自己先，分享咗啦。咁我可以開始啦。唔記得咗帶多個咩嚟添？我諗下點可以睇到直播先。我咪有多個支架，不過矮少少啫，矮少少而家都用啦。又攞個篋頂住啊！都可以嘅，篋好似琴日咁，都可以嘅。等我揾個靚位先，我覺得我要揾個靚位做直播係會舒服好多。如果唔係冇，唔係住先，我用呢一個位嚟做直播咪得咯，可以擺晒喺度咁啊啲嘢，係咪先？喂，幾好啊，完美啊！我就企呢度啊，今日。好啊。係啊，我就企呢度。我而家係 focus 唔到啊！你仲係好斷啊？係咪啲氣？我都係。唔好話你，記得帶翻我2個包走我哋。我哋今日係飯都唔敢食啊！知唔知點解飯都？陣間記得幫人執翻啲嘢。係啊，好啦，嚟啦，開始啦，正式開始啦。因為我要揾翻個位先，因為我就係今日你哋嘅一日店長。而家唔使咯，而家唔揾噶。嗱，今日我就係你哋嘅一日店長啦，靚唔靚先？有冇人中意先？有冇人中意先？睇下先，今日見到車震優係咪見到排骨啊？係咪同鴻圖道排骨啊？你哋而家叫佢做車震優，我唔慣噶喎。見到佢真人係咪啊？有冇同佢影相啊？佢而家努力減緊肥喎，佢好快個身形會唔同咗噶咯喎。咁你有陣時冇理由唔留念噶嘛？哇，冇搽唇膏添，唔搽啦，就咁啦。係啊，真係好攰啊，唔係講笑，真係好攰啊，跑到個人好辛苦啊，所以唔搽啦。唇膏係咩嚟噶？係啦，而家我成身都係濕立立啊，因為我哋真係好呢場直播真係為咗你哋氹你哋開心，陣間你哋會見到嘅價錢真係不得了啊，真係不得了。咁你哋請珍惜，請愛護我哋。唯一一個主播係真係不計成本，係啊！我哋有冇紙巾？我想抹一抹個鏡頭先。咁高級？係咯，咁高級嘅有用隻手抹啊？得啦，我用隻手指抹，我隻手指都幾乾淨。嗱，唯一一個真係我自己覺得，我哋真係賣到你哋要嘅價錢，而真係幫你哋做到好平好正。咁嗱，呢一個咧斷晒噶啦，全香港都斷晒噶啦。咁我哋買到呢一個都係我哋頭號目標嚟嘅，因為有粉絲咧，呢一個正噶，呢一個咧佢咧阿媽田呢個 design 咧係超輕，跟住男女同款，佢條帶咧你見唔見到咧可以斜孭噶，可以斜孭帶噶，基本上任何人都啱，所以我話買到賺到，想換件 T 俾你睇添，我哋有冇件男裝刺繡 T 啊？佢有幾件色力長，等我着佢幾件色力長先。着色力長咪呢家？係啊，你去揾下翻嚟啊！我努力介紹住先，跟住之後啦，等一陣先，我睇一睇我今日個 schedule 先，即係我今日我個，你哋記唔記得佢啊？我想同你講，好努力跑咗10間分店，終於買齊你哋要嘅衫。如果你哋仲未去買嘅，請盡快。只可以講真人靚過上鏡吓，唔係啩？我哋係咪講緊同一個排骨啊？
我個排骨係咪你同我都認識我個排骨，定係你哋有一個排骨係我唔識佢㗎？如果我認識我個排骨，唔係你哋咁，我咁講喎嚇，係真人同上鏡都咁靚喎。講笑啫，心地好㗎，星表哥心地好好，心地好好。跟住之後，好可惜未有女朋友，等你哋介紹。你哋成日都唔介紹啲女朋友俾佢識咧，唔係辦法咧，真係唔係辦法咧，係啦。好，嚟開始啦，唔好意思，我開始我第一標啦。